你們說我們不收信，主席你們說我們要收信，不是徹查黑警，為拿百姓冤，為拿百姓冤，你做區議員你怎麼可以不去接市民的信呢？你怎麼可以這樣不收信呢？ 這個是你的責任，區議會主席羅廷德先生，請你出來接信。我們全部不推的，我們在這裡等了你這麼久，你遲到，毫無做這個區議員的道德，請你出來。羅廷德，你今天不要回來了。羅廷德，羅廷德，一起叫羅廷德，羅廷德，羅廷德，羅廷德。 羅廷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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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羅廷德。 羅廷德，羅廷德，大家傳媒朋友大家見到了，我們等到這個9:34，我們等了9個字，你不要開會了，咁驚，我們要同港大的市民要講清楚，我們今天是專程各方面北區的居民，加上我們來到這裡北區的區議會。 為了咧，我哋冇帶任何嘅揚聲器上到嚟呢個三樓政府合署區議會嘅開會嘅地方，為咗就係俾一封信，呢一度嘅北區區議會主席羅廷德先生，頭先等到9:34，即係比預定開會嘅時間遲咗4分鐘，佢私自然同佢一班助手，甚至乎咧佢唔單止咧係冇停低話要接封信之餘咧，佢仲係話咧咩唔知叫我哋交喺對面啊，又唔知咩啊。 簡直非常之唔尊重咧！我哋嘅市民最重要就係我哋呢班北區嘅街坊。咁樣做一個北區嘅區議會主席，大家話有冇道理啊？冇道理！我哋而家喺度咧係更加係要，本來咧我真係冇公然定人嘅，冇錯，佢唔係政府官員，佢係一個民選出嚟嘅區議員，但係佢係食緊嘅糧咧係我哋所有市民俾嘅錢嘅。所以咧頭先我哋話咧，如果佢唔收咧，本來我哋諗住交回信咧，我哋就走㗎啦。 但係我諗而家咧，我哋一定需要佢出嚟要交信，要攞信，啱唔啱啊？啱！我哋而家一路再叫下羅廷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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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羅廷德。